肉味啊！好香肉味啊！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湯，嗱佢係有層紙啊，隔住嗰個蒸嗰個紙㗎。呢個叫做客家招牌炆魚，哦，客官招牌炆魚嚇，更正啊嚇，好香口，食起身咧有少少似我哋廣州食啫啫雞咁嘅感覺嘅，因為個丸子添，夾落去硬好似粒湯丸咁嘅，應該分得開啦，係得啦，唔知啊，未食過完全。嗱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贛州啦嚇，贛州係講得唔尷尬嘅尷，贛州啦，一切以呢一句為準啊嚇，江西嘅南部啊，係啦，又叫贛南，江西面積最大，我面積最大就係呢個市，人口最多嘅市啊，我仲要人口最多啊，因為佢近廣東啊嘛。哦，紅色故鄉係客家搖籃屋，係啊，哦，贛州橙就喺度啦，世界係啦橙香，橙係啊，呢度啲橙仲好食過嗰日喺南昌嗰啲嘅，係啊，即係我唔知呢個時候會點啊嚇。呢度又係出產橙噶嘛，橙新奇士橙，係啦，佢位呢度係咪同加州一樣？咁我唔知啦。咁啊，仲有宋城，係啦，宋城啊，同埋客家菜。仲有個宋城博物館，佢呢度冇咁辣嘅，相對。因為你三已經食咗三杯雞杯雞啦。係啦，客家南遷嘅第一站，係啦。全市95%都係客家人哇，喎。咁犀利！係啊，咁同埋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一種礦產，應該講唔係一種礦產，係一個類型嘅礦產就係稀土。係啦。呢度亦都係大大地出產嚇。2025年生產總值5200億。哦，咁勁喎！重點打造有色金屬新咪就係呢個咯，就係啦，就係嗰啲咧稀土啊，稀土啊，最主要係豐富嘅稀土同鈷資源啊。國家級產業集群啊，中國稀土谷啊。係啦。農業就係贛州橙啦，156畝，產量世界第3，全國第1。全國第1，世界第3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除咗加州。三杯雞。係3杯雞。小炒魚。呢個都好食嘅，我聽講。同埋米粉魚。米粉就頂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度嘅特色菜啦。咁啊，因為佢係客家南遷嘅第一站，全市95%以上都係客家人。跟住佢入邊咧有600棟，號稱東方古羅馬嘅客家遺屋。咁犀利，有機會睇下先。我上次嚟都冇睇。係啊，咁啊有一個係保存得最好嘅嗰個龍南關西新圍。前面合入主路。我陣間可以去下紅色故都啦，咁啊仲有就係。不過我哋而家先喺酒店休息下先。舉世聞名嘅紅軍25000里長征，就係從呢個地方出發嘅。哦，所以會有長征路，好多去過有長征經過嗰啲城市咧，都會有長征路啦。廣州冇長征過啦，咁啊，所以冇長征路嘅嚇。我去食下啲客家菜啦。客家菜。請注意，收費站後100米靠左上高架。哦。終於到咗啦！我第2次嚟㗎啦嚇。贛州瓷橙啊，最出名。請注意，收費站後。我都係第2次嚟。哦，你又係第2次嚟。你係隔咗冇幾耐，我咧係10幾年前嚟過一次，15年前嚟過一次。嗰時去三清山旅遊咁樣，其中有一個點。因為近廣東啊，可能。係啦，因為你去旅遊報旅遊團咧，佢係有揸大巴咁喎。係啊，揸大巴咁樣跨境咁樣跨江過省，跨境咁跨江過市咁樣。跨州過省。過市啊！前面合入主路。哇！係個城市嚟嘅。大城市啊，贛州。喺迎賓高架路繼續直行4
佢竟然係人口第二，係嘛？有幾多人？南昌嘅第一，春第一大，第二大。應該第二大就係呢度啊。常住人口啊，贛州895萬。哇，895萬。係啦，差唔多成900萬人㗎啦。不過好似南昌都冇咁多㗎喎。南昌只係667萬人。咁第一大係江西第一啊！江西第一多人口嘅地方。城鎮化已經達到60%。因為佢有稀土啊。南昌就省會城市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！咁但係 GDP 就都係南昌勁啲㗎嚇，勁1000零啦，大概。GDP 啊？係 GDP，啱先你講過啦，佢呢度得600幾，南昌係8000，南昌8000，呢度係6000。哦。爭1000零啦。都係大城市嚟嘅。係，但係都係大城市，不過呢度係冇地鐵嘅嚇。咁啊高鐵站啊就肯定有，機場我就唔肯定。吉安細好多。吉安係細好多啦，明顯感覺到。係。你一落到去車都冇，嗱你而家落到嚟，你睇下幾多車？就唔夠南昌多，南昌就。而且佢呢個係近廣東嘅城市啊。嗯。同埋咧，我發現佢嗰啲即係村屋啊，即係已經唔同咗啦。啲屋房屋。係啊，佢係有少少似廣東嗰啲咁嘅平房㗎啦，因為佢唔需要話落雪咁樣要斜咁樣個屋頂。因為如果你落雪嘅屋頂要斜啊嘛，佢已經可以起到上邊嗰層係平房咁樣平嘅，已經唔同嘅都，即係啲因為你種得橙嘅，係太凍啦，啲橙種唔到㗎嘛，太唔得㗎嘛。指數就39還可以啦，比嗰度好喎嚇。比南昌好。比南昌好啊。南昌啊。不過佢唔知有冇地鐵。冇嘅，呢度冇地鐵嘅。因為只係省會啊地鐵。咁啊，同埋氣温係非常高啊，37攝氏度。所以你諗下嗰個吉安咧，喺佢哋之間抽走晒啦啲人。係啦，兩邊互相抽。係啊，好恐怖啊！連嗰啲商場。其實咁啊，同大家再講下，先頭咧，我哋一間我冇錄影到啊。我哋經過好多商場，除咗我哋先頭去食嘢嗰個商場之外咧，見到其他商場咧都係吉晒啲鋪。係啊，仲要啱先我哋食嘢嗰個商場啊，到下晝啊，我哋食嗰間店都已經人哋熄燈。係啊，熄燈喎。商場都會熄燈喎，笑死真係，唉！人口都係差啲啊。係人口少都係爭啲。同埋產業啊各種，依個仲似一大城市喎。係啊。南昌係省會。省會冇得講㗎啦，梗係資源集中㗎。省會係嗰個省入邊資源比較集中嘅。全部都高價㗎喎，真係。客家大道添喎叫做。客家大道。係喎。係嘛？向右前方進入匝道。客家大道95%都係客家人。客家人往廣東南遷嘅第一站就係呢度。靠開後喺紅綠燈轉左，紅綠燈度有不禮讓行人影相。咁啊，見到天際線啦，即係嗰啲高樓大廈啦，簡單啲嚟講。你都係大城市啦。係咯，嗬。番禺咁喎。你番禺靚先。仲靚過番禺。番禺啦，黑龍村嘅都。好多農莊㗎，都唔錯。間啲。農莊好。你要買稀土。不過稀土係國家嘅，唔係個人嘅。你唔好理。咁啊，呢度車牌號碼鑑 B 啊。係啦。喂 B 啊，勁啲㗎喎。係啊。深圳又係 B 啊嘛。係啊。喂，行得未㗎？係咯，直行啊嘛，佢轉左仲。轉咗紅燈喎，轉咗紅燈，係咯，嗱嗰度寫住紅燈嘅。呢條係咪轉咗車道？係轉咗車道啊！佢又冇待轉車道，最左邊嗰個先待轉嘅啫嘛，我呢個唔待轉啊嘛。嗱右邊嗰個又待轉啊嘛，我唔待轉啊嘛，係咪？哇頂！轉左直行，跟住再轉左，轉左再直行，哇咁怪啊！係啦。而家就轉得啦。
轉左，進入主路，然後走左邊3車道。咁咪有電雞㗎啦！但凡一有電雞個城市就講明佢係好繁華㗎啦，係嘛？唔知啊，肯定係啦。保持直行，走左邊3車道。仲有泥頭車啊！有不禮讓行人影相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叫客家大道。咁啊呢度都有萬象城嘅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就叫做萬象城分店啊嚇。我唔知近唔近萬象城？通常話萬象城分店其實都係唔近。你咪話落到嚟嗰種感覺啦。嗯。啱先嗰個城市靚，反而啱先嗰個城市人多啊嘛。係。人多，但係就即係嗰條迎賓大道。係啊，嗰條迎賓大道幾鬼靚，又闊落，爭啲唔想走添。但係因為佢食嘢啊，嗰啲商場又冇咩嘢。係啦，咁至於我哋嘅酒店應該係右邊呢個，就係呢個啦，得唔得？係啊，嗱，你睇下啱先嗰條迎賓大道幾鬼靚。呢個酒店得唔得？康庭啊，係啊，冇所謂嘅。都係揸車或者打車出去嘅啫嚇。啊乜掉低啲嘢先。係啊。亞朵又有。又喺呢度亞朵，仲有嗰度有紫金廣場咁。然後90米轉右。呢度路邊就係萬達啦咩？佢話係㗎。即將轉右。我都唔知啊。唔係好似嘅。唔係萬達，係嗰個叫做咩啊？又嚟 room tour 啦！呢度啊經濟實惠啊！呢個咧就係贛州漢庭酒店，咁啊今晚咧係200幾蚊嘅啫，已經係雙床房裏邊最大、最貴、最好嘅一個，254蚊，我哋講255啦嚇，咁啊起碼張床又大啲啦，對比琴晚，咁啊琴晚嗰度係景區啊，冇辦法㗎啦嚇，房間嘅面積就大啲啦，幅牆亦都唔會有甩咗出嚟啦。咁啊地下亦都唔會有魚骨啦，咁啊外邊嘅風景咧就係咁，因為呢個係開發區啊，所以其實就相對會荒涼啲。咁至於萬象城係咪真係喺附近咧？係嘅，我啱先查過啦。咁啊下邊咧就係停另外一個酒店個停車場咯。咁佢有戶外停車位或者地下停車位嘅，咁我哋停咗喺地下。哇！終於咧喺呢度咧遠處見到一啲山。至於喺隔離咧，仲有一個亞朵酒店。亞朵酒店咧貴100蚊，係啦。我亞朵貴100。貴100蚊。出去又多咗中意住漢庭，但係咧就訂最貴嗰個房，係咪？只要唔好太離譜就得㗎啦。嗱，書台啊闊落啲啊，有2張啦，書台都。係啊，水亭啊，呢度仲有個餐台，咁啊我哋咧先頭買嗰啲水果，而家嚟食咗佢。係啦。而家食咗佢。嗰個雪櫃以外咧，一切都有㗎啦。咁啊前台服務亦都係非常之好㗎嚇。不過小遺憾就係冇叉電咯。上次咧我都係喺贛州呢度住咗酒店，我記得啦。嗰度係叉電，不過有個小問題就係嗰度個停車場又係要爭嘅，就冇先頭我哋喺南昌嗰個咁惡劣。嗰個就直頭係考牌咁樣咯。南昌嗰個停車景區入邊嘅。係啊。嗰個麻麻地。嗱，所以點解我唔揸車去接佢？因為佢最初都好唔理解，點解唔揸車嚟接？係啊。佢一去到佢就自己嘅知，根本。停車費都係4蚊雞啊嘛，你打車20蚊㗎嘛。係啊，如果淨係計錢嘅，其實真係唔抵㗎。係咪先？係要計㗎啦。如果要咁，梗係要計㗎啦，係咪先？正常㗎嘛。係咪？咁但係嗰個停車位就今朝出去都危危乎嗰種嘅。仲有一樣嘢，好似尋日我哋嗰度話打車翻去都打唔到啊！係啊，哇！琴日打成10幾分鐘啊，企喺度等。17、8分鐘。我未試過等啊，滴等咁耐。食嘢啦，講開又講多兩句啊！嗰個琴日嗰個酒店咧，嗰陣噏味啊！嗱，佢都覺啦。有一次就係住嗰個。咩鬼嘢啊？都係漢庭，不過係好舊嘅。唔係漢庭，係荃貴。荃貴啊！係喺嗰個莆田嘅荃貴。哇！嗰陣廁所味啊，成晚供住晒。尋日嗰個聞到啊。好似。尋日嗰個係點咧？佢係沖涼房嗰部分有味，甚至乎連便便嗰度都冇味。我後尾。好明顯啊！咁但係咧，如果2道門閂晒咧，都得。勉強。係啊。但係其實
都已經係聞到噏味嘅。因為嗰度個人攰，好舊個人攰。嗰一區，佢係酒廠嚟嘅，酒廠個牌仲喺門口，我見到。即係如果你係訂呢啲酒店，都係揾啲新嘅。嗯。譬如今年26年，你就唔好揀26年呢2個月開嘅，1月都得，2月都得，因為點解？仲有啲裝修味，講翻啲25年咁就得啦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就會揸車去萬象城食晚飯，應該係萬象城，好似我上次去過嘅。咁啊，嗰度食3杯雞，同埋咩魚係嘛？嗰個魚可能有啲辣。少少唔怕，喺呢度揸車過去11分鐘，梗係去萬象城啦。萬象城食啊，算啦，商場嘢都食。商場嘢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佢呢度嘅商場最好就係萬象城噶啦。嗱，孖寶小廚係咪？井江廚房好多嘅。咁至於嗰度有冇得叉電咧？有冇得充電咧？一定要充電今晚。佢地下冇喎，喺另外一個地方有特斯拉超充。贛州第5大道，我哋可以喺嗰度食完飯，再贛州第5大道行下又得，嗰度先算。夜市有冇？夜市唔乜啦啩？到時再算啦，今晚。竟然佢萬象城係冇充電嘅咧？邊隻筷子喎？哎呀，呢個篤過呢個筷子。好正。食下啲水果。好好。都係西瓜好食。係。而家啲哈密瓜未靚嘅，不過就即係水果冇所謂啊。水果要有水。冇水嗰啲唔叫水果。咁我哋小休一下先啦，4點半瞓翻個鐘頭，甚至乎6點都冇問題嘅。今次就冇嗰個福建咁辛苦。但係如果玩係福建好玩嘅，有海。完全正確。同埋福建食嘅嘢咧，就啱味道啲。啱味道。選擇多啊。係。都係嚟睇下行下咁啊，冇所謂。即係而家唔同以前係真係揾唔到，咁啊真係冇得食。而家咧，你起碼有啲連鎖式嘅各種都得。同埋無論開車高鐵都好方便。冇錯。如果喺以前由廣東去到北京，你知唔知要幾耐？要幾耐？半年。古代。即係去考。赴考。哇！考狀元。咁真係要考到狀元先得。係啦，半年前你就要準備一路行路去北京啊！而家去北京都係啊，6個鐘高鐵得唔得？可能唔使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又出去晚飯時間啦嚇，不過個天又未黑嘅。先去充個電。係，先去擺低部車充電，跟住喺佢嗰度對面嗰度食飯。咁啊好近嘅啫，食晚飯嘅地方，咪仲有3分鐘就到嘅揸車啊！呢個酒店都幾好，小遺憾就係冇得充電。港車都一嚟啦。同埋仲有部港車，佢可能做咗批文啊，如果唔係唔嚟得。有2set嘅。咁然之後食完晚飯，我哋可能會萬達廣場啦，唔係萬象廣場。萬象城。萬象城，哦。燒烤又燒烤，唔燒烤，唔燒烤啦。揾咗間客家菜。係，我哋今日食客家菜。呢度係客家嘅發源地啊！150米後轉右，即將轉右。哇！都幾多電雞嘅喎，點樣？多人啊！係。即係仲有粵菜添啊！係。就冇咁辣㗎啦，呢邊。係。就係因為佢客家菜為主，客家菜唔會好辣。係，相對會克制好多。尋日嗰邊辣啊！嗰個係啊，嗰度正宗江西啊！我哋已經唔係辣㗎啦，叫住唔好辣㗎啦。琴日朝頭早我食嗰個粉都係好辣嘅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，然後150米轉左，進入私有道路。
100米後你睇呢度進入私有道路。大城市啊，大城市啦，呢度轉左，進入私有道路。同上樓嘅城市真係差得遠。睇下呢度轉左有冇充電位轉啊？左。因為佢冇任何信息嘅。Hello，我哋又揾到座位啦嚇，咁睇下有啲咩食先。掃一掃碼，係。咁樣點樣餐嘅？3杯雞，咁啊呢個係單點嘅，睇下先。咁啊裏邊係廚房嚟嘅。嗱，如果係食唔到咪呢個咯嚇。哦，佢現場炒好嘅。哦，仲有蝦，係咯，唔係全部都係辣㗎嘛。即係已經點好餐啦，咁係呢個團購餐嚟嘅嚇。咁啊146蚊，最終我俾嘅係有兩個湯咯。仲有小菜添啊，雙拼小菜啊，未嚟啦。雞我哋揀咗魚，就冇叫大腸。咁啊，仲有土豬湯或者呢個乾鍋雪豆，我哋要咗土豬湯同埋白飯就一煲上嘅。咧都好多人識講廣東話，包括部長又係啦。嗱，講兩句一句唔係廣東人嚟啊！收銀嗰個妹妹又係廣東人嚟嘅，係啦，佢話我唔知係咪咁，但係唔重要呢個嗱，就係啱啱後邊呢個妹妹啦嚇。可能粵北嗰啲人啦，係啊，可能嚟呢度做工啊，好過都幾多人嘅。好香肉味。好香肉味啊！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湯。嗱，佢係有層紙啊，隔住嗰個蒸嗰個紙㗎。咁咧應該係燉㗎啦嚇。豬肉湯。今晚就唔知會唔會眼光光啦。豬肉係嘛？老婆飲過，佢話好鮮甜嘅。咁佢係有3兜㗎嚇。我哋呢個套餐係120蚊。係100，最終係俾140幾咯。因為你單點。哇！好鮮，係啊！我哋有諗過單點嘅。嗱，你一隻雞你加個豆腐咁。就同個餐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已經。你仲要叫白飯啦？叫白飯，又加紙巾茶位已經。係啊。咁你哋2樣嘢，我寧願你或者你就算雞俾少啲喎。係，話好鮮甜喎啲湯真係。佢哋主要係雞唔係雞肉嘅豬肉啊！講咗先頭講到雞肉係咪？豬肉為主，就冇話咩豬雜啊嗰啲搭落去嘅。呢啲有骨嘅。又唔會好鹹。係，又唔會好鹹。同埋我哋喺門口見到有廣東車東莞啊。佢唔講咗佢。同埋喺酒店樓下見到有香港嘅車牌2set啊，可能佢有批文啦。不過咧，即係查到係點我唔知啊。其實咧，邊境係唔查，邊界係唔查嘅。呢個叫做客家招牌炆魚。哦，客官招牌炆魚嚇，更正啊嚇。標明咧就有寫住㗎啦，廣東辣，唔使好似喺南昌咁啊，叫阿師傅克制啲，阿師傅啊唔知點克制喎咁咯。咁啊呢度咧，因為即係越近廣東咧，其實啲人就即係好似我呢啲人咧，特別就唔食得辣嘅人就越嚟越多㗎啦。試下先啦，係都係辣嘅，都係有辣嘅，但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裏邊。因為你3杯雞唔辣㗎啦嘛。3杯雞係甜口嘅。好嫩啊！係，好嫩啊啲肉。係啊，嚟到呢一下我哋已經收貨㗎啦。最主要個3杯雞唔好似早幾日我食到嗰個咁就得㗎。不過斷估唔會，因為冇可能嘅，因為呢度有廚房有師傅喺度炒嘅。套餐係花款多啲。嗱，佢係輕輕煎過下嘅啲魚，即係煎過跟住再煮嘅。個湯底就唔算話好多芡汁嘅，有啲芹菜啊、辣椒啊咁咯。幾好，我對個魚好滿意。咁樣嚟煮喎嚇。
所以如果我哋廣東人會覺得，或者廣州人啦覺得，你啲魚辣咗之後咧，其實係會冚住咗啲鮮味噶嘛。佢用啲鹹鮮嚟帶翻佢出嚟嘅。係啊，冇揾錯。咁啊，如果係單點嘅話咧，我哋應該都係3杯雞就肯定啦，同埋豆腐。咁但係選擇少啲，冇咗湯，係嘛？咁幾好，確實不錯，係揀得冇錯，一嚿嚿魚咁樣，啊又唔會話唔鮮嘅喎，你一樣係可以一反一反咁樣。嗱，食過魚嘅觀眾應該知道啊，廣東嘅嗱呢啲好難揀嘢食。係啊，南昌揀嘢食難啲啊，因為就呢個餐牌都一來唔識啦，二來又就算識咧，一睇就知道佢係會辣嗰種啊。嗱，我啊食魚唔叻啊，老婆啊叻過我㗎嚇。佢都話都係可以保持得嗰個鮮味，同埋咧個辣度啊都係滿意嘅。因為如果唔滿意嘅咧，佢係根本就好多嘢講㗎啦嚇。哎呀點食啊點咁啊，但係好滿意，真好滿意。啲骨都好細，仲有個小食添。呢個叫豆豉魚，呢個我聽唔到係乜嘢嘢。芋頭絲啊！個芋頭絲，咁我繼續食埋我呢啲魚先係好滿意。對於我嚟講就係啲骨細咗啲嘅，有啲吃力咯，食起身。嗰種咧食完之後辣到你咧，成個口腔都係辣味，食乜嘢都係辣味。啲辣喺個脷嗰度。嗱啲啲咁多好輕微，咁應該係師傅改良過嘅啫嚇。好幼嘅骨真係。到呢度咧就可以感受到啊！近翻廣東咧就會食翻食材嘅原味，即係嗱，我唔係話人哋點樣外省唔好易咗，而係咧每個地方嘅食法唔同。譬如話我哋去到南昌咁，的士哥哥咧就同我哋講啦，佢話點樣欣賞一個南昌嘅美食咧，或者江西嗰邊嘅美食咧，就爆炒嗰種香味。咁啊，但係一定係有辣嘅，我哋實在有點兒受不了。嗰個拌粉都仲好啲，即係其他嗰啲就真係冇辦法可以欣賞到。嗱，但係翻到嚟呢邊咧，客家菜咧就係食到食物嘅原味，土豬肉。即使對魚咧，你都係食到魚味嘅。3杯雞亦都嚟埋啦嚇！哇，啱啱煮好嘅。同大家講下3杯雞嗰啲資料嘅典故啊！3杯雞咧就出自呢一度啊，江西寧都啊，就喺贛州呢度寧都縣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去到台灣又發展出呢個台灣嘅風味啊。咁啊，3杯係邊3杯咧？生抽啦、香油啦、芝麻香油啦，同埋米酒㗎。咁啊，仲有9層塔，但係呢一個風味應該係冇9層塔㗎嚇。即係攞個煲煮熱嗰啲調味料喺下邊咁樣咧，嗱好似有少少啫咁樣嘅形式嘅，我哋廣東。咁但係佢啲雞咧就會熟得會再熟啲嚇。江西呢度最出名嘅一道唔辣嘅餸，係啊。咁點解會去咗台灣？大家又知唔知啊？嚟試下呢個啊！會唔會好韌啲雞？唔會。都有半隻雞，係。好入味。第一，佢啲味係煮到入晒去嘅，所以要煮咁耐。好香口。食起身咧有少少似我哋廣州食啫啫雞咁嘅感覺嘅，因為佢表面都會燶噶嘛。反而今次食到呢一個咧冇上次咁甜，咁但係都有甜味嘅。咁啊，反而我哋廣州啲啫啫雞咧會更甜嚇。咁但係咧佢3杯就一定係會有個3杯嘅米酒啦、糖啦，同埋嗰個香油㗎。咁啊，雞係全熟嘅嚇，但係又唔會老喎，係，即係食材會比較好啲啦，係嘛？ 150蚊佢3人餐嘅。
都食唔晒，係啊，個湯冇食，同埋啲飯我哋就叫咗一碗。係啦。咁啊，都魚就食晒。佢咧啲菜咧，只要整成廣東辣係好好食嘅。係啦，好好食。嗰個魚係好意外，好食到。好嫩滑。好意外，好食到係。啊，東莞大哥仲喺度嘆緊啊！我哋而家就過去萬達廣場對面嗰度，唔係萬象城，成日講咗萬達啦嚇。萬象城對面嗰度充電，跟住去行萬象城，咁嘅。同埋咁嗰啲人都幾 OK。係，不如先頭我哋揾極都揾到停車位，跟住有個粵 B 啊，唔知喺邊度車牌啦。總之佢當地人。當地係嘛？跟住走咁啊，輕輕響咗一下喇叭，就叫我入去咁咯，幾好啊！我哋而家就出去啦，但係咁啱塞住咗。呢個都接近9000萬人口嘅城市。900萬。900萬人口嘅城市啦。係啦。算係大城市。咁啊，先頭啊，部長姐姐啊，收銀妹妹啊，全部啲粵語都唔係識講咁簡單，係正宗。正宗啊！佢見你講粵語啊，叫個有一個服務員嗰個妹妹叫你，即係揾嗰個嚟服務你咁樣咯，就問你好唔好食啊，各種啊咁樣。呢邊右邊。右邊。冇喐，係咪紅燈？紅燈都係行嘅。好過到，對面仲有啲奶茶店，因為我哋想快啲去充電，所以就唔喺呢度附近行，都幾旺嘅呢度嚇。係啊。都幾旺嘅。即將喺紅綠燈轉右。哇！但係呢度開車咧，就真係要打醒好多精神先得啦。嗰啲精神。前台嗰個即係酒店前台叫我哋去咩城喎？係宋城唔去啦。唔去啊！即係類似即係嗰種旅遊景區嗰種咯。永慶坊咁啊，係嘛？又係類似。有唔同嘅，有底韻啲嘅，但係都係咁上下嘅東西啦。呢度開車真係要慢啲。慢啊，多人啊個城市。係啊，同埋佢哋唔係好睇住規矩。晚黑都幾旺啊！嗱，係咪？超出㗎。成日嗱，你人一多就咁㗎啦。係啦。大城市就呢個先就係江西嘅大城市啊。係啊，反而南昌仲冇呢度人多，該會咯。但係南昌我哋去咗嗰個旅遊區就好多人。係，其實老城區都幾有感覺。哇！前邊係咪有人行緊啊？哇！拖住馬路過㗎喎。哇！唔係啊，我講呢個啊。所以我係開得非常之慢嘅。係啊，你睇下電雞啊，就係咁。哇！走最右車道，即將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。萬象城最衰冇得充電。係啦，佢唔知點解萬象城係冇得充電嘅，真係。佢連特斯拉賣特斯拉嗰個中心都有啦，就係冇充電。即係你查過啦？係啦，冇理由去現場睇啊，梗係順手機㗎啦。我現場去再駁去兜咁咯，冇理由㗎嘛。夜晚就要慢慢開啦，係啦。喂，呢度啲人開車都唔算太急，反而就電雞都開車唔急，打橫打豎又睇佢唔到啦，黑掹掹咁，你點睇到啫？黑掹掹咁，連個燈都唔著。嗱，左前方其實有架車嘅。佢連電雞後邊嗰個燈都唔著。係啊，嗱呢個就開咗啦。嗰個燈都仲睇到。你起碼後邊個電雞嗰盞燈著一著。係咯，專拍不按規定車道行駛。哇！嗱，右前方一堆嘅，小心。終點充電站空閒快充19個，請放心前往。嗰度好多充電走右邊3車道等燈，綠燈後直行。真係其實城市真係變化得好大，好大。10零年喺同你上次嚟嘅時候。係啊，呢10零年即係經濟騰飛10幾年咯。就係咁啦。樓價狂飆呢10幾年。
即係覺得好落後哦，冇人啊個，係。黑掹掹，依又家就冇冇高樓大人啦廈嗰種，好舊啊！嗯即係一間似樣啲嘅高樓都冇嘅。嗯，咁你10幾年前啊嘛，短短10幾年就成個大城市咁樣而咯。家見到幾靚啊！嗱，嗰個萬象蘇豪，我哋一陣間可能去嗰度。係嗰度附近咯，係啊，就係嗰度。我哋喺對面，佢嘅對面充電嘅。係嗰時嚟江西都覺得嗰種感覺係真係，即係講得難聽啲，其實就係山卡拉咯，因為佢山咁樣啊嘛。咁呢10幾年真係經濟騰飛，嗯。而且即係點講啊？每個城市都發展得幾好，哪怕對上嗰個細嗰個城市係，，即係佢都叫有啊。係啊，該有嘅都有，只不過係啊佢人口俾抽走咗啫嘛。係啊成個城市建築都幾好嘅，做得係啊。你商場唔得啫，其他都可以嘅。商場唔係唔得，人冇人啫你支撐唔到。其實佢起好晒㗎，起到成個天環咁靚㗎係啦啦。咁你冇辦法冇人，冇人消費又冇人。哇！電雞大軍啊！嗱，以前嚟到，如果你有10幾年望到呢啲高樓嘅，哇！係咩大城市啊，深圳咁樣啊，注意走右邊兩車係啊道。真係嗰時嚟真係覺得就係好落後。而家就唔落後。哇！而家左邊嗰度梗係唔會啦你啊萬象嗰棟樓而家梗係唔會啦幾鬼靚啊！而家唔會。比廣東好多城市都靚嘅，係老實講。其實就算佢呢度擺翻去大灣區咧，即係除咗深圳啊、廣州啊，係啊，其實唔會差太遠係㗎啊嚇。到達目的地。甚至乎比，因為佛山都唔係乜嘢啊嘛，佢都即係成個城市剷平再起咁樣。嗯深圳咯，差唔多深圳嘅低端啲咁樣，係低配版。低配版咯。廣州冇辦法，好舊啦。係嗱，左邊係萬象城啦。即將到達目的地。哇，幾大你睇？係啦，廣州未有萬象城啊係啦， ，10月先開啊，廣州嗰個係啦。唉，真係肉酸。真係嗱，所以你話真係。哇！好繁忙嘅一個路口啊，停滿電雞，巴士啊啱啱過。咁我哋過對面商場行啊，萬象城幾有活力啊嚇，幾旺。其實嗰個大宋嗰個不夜城都幾旺㗎，不過我哋唔去啊嚇，因為放假嗰度應該係會好多人嚟玩㗎，塞車添啊嗱呢度。仲有啲走鬼檔、啲變態辣烤腸係啊，經濟上升期嗰種繁榮啊嚇，係咪？係啊，哇！啲電雞，全部都係電雞，哇！所以成日話廣州啲電雞亂電雞多，其實唔係。嗱，你話停咗喺裏邊點樣褪翻出嚟咧？嗱，你唔係話係一套科學嘅低配版嘅深圳，嗬。似嚟好似都未見到有呢棟樓㗎，而家就有啦。呢個應該係公寓嚟嘅。咁呢個比大灣區好多城市好多，好多，係。真係啊！老實講啊，唯一可以即係你話城建啊各種啊咁樣，可能就係深圳。係。廣州都睇邊度啦？睇邊度咯，睇邊度啦？同珠江新城咁我講啦，但係同荔灣越秀區咁啊，冇得對比啦。係。係啊。即係嗰個東風路嗰條街啊！嚟有西餐廳咁嘅喎，好多人使錢嘅喎，又係家庭樂咁啊！呢啲後生仔嘅餐廳嚟嘅，個戶外梗係唔錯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日嚟到呢度咧，都熱嘅，但係而家呢個時間段就唔熱啦嚇。即係成日講笑就話去到北方咧，我哋當咗呢度係北方啊，到夜晚收咗熱頭就唔熱咧，就係呢個原因。食扒㗎 TGS 啊！哇，78蚊，
漂亮68蚊。咁我嚟咗食啱先嗰度。哇！哇，係咯，仲好多人食嘅喎，係啊。咁你又可以考慮埋一樣嘢就係，真係得呢度先有嘅啫，嚇。有奈雪之茶啦，賣車嘅啦，哇，好鬼多人啊！仲多人過，感覺上咧，仲多人過去汕頭嗰個萬象城啊！嗰個好似好冷清，但係好多人嘅，但唔知點解裏邊就好冷清嗰種感覺咯。賣錶啊，賣化妝品啊，呢個牌子幾耐未見過啊 Sephora 賣車㗎啦，賣手提電話啦，哇！同今日中午嗰個商場咧係一個根本都唔係蚊同牛啦，係嘛？都係嘅，蚊同牛啦，幾鬼旺 ，Pop Mart 啦又有啊，連金鋪啊都唔係嗰啲，唔好意思，都係有嘅嚇。同埋呢度可以帶狗狗入嚟嘅喎，狗狗幾乖。但係咧呢度啊停車場咧冇得叉電嘅，同埋呢度有得賣特斯拉嘅，真係好奇怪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啊，話呢個牌子都好耐未睇過，未見過嚇，好耐未見過。我哋上去樓上睇下啲餐廳旺唔旺。其實先頭我哋有諗過嚟呢度食晚餐，又或者先頭嗰度，好在先頭嗰度都唔錯，都好滿意，真係好滿意。喂，呢度啊冷氣係幾勁啊！嗱，老實講啊嚇，我哋廣東啊核電站多，啲冷氣咧真係爭好遠。先頭我哋飲咗湯之後咧，都會覺得熱，包括幾個地方都覺得冷氣唔係好夠。唔知關唔關電廠嘅事情啊嚇？應該唔關。商場嘅運營問題。咁啊係。今日中午嗰個商場都冷氣夠啊，嗬？冷氣夠，鬼都冇隻咩？嗰度冷氣夠。冷氣夠，但係咧就都未夠呢度喎。係啊。咁梗係㗎啦。天虹啊，應該係安吉啊，真係吉安俾佢抽走晒。係。佢嘅意思係即係話嗰度嗰啲商場咧，就係得嗰個商場勁係嘛？咩7000啊？因為你冇拍到，你睇下佢對面啊，又係我哋去第一嗰個啊。喺吉安嗰度嗰個商場。天虹嘅對面啊。有係人太少，人口太少，呢度係人口夠多啦，所以個商場咪支撐得起咯。唔係使乜先由條路仲要塞車啊嚇！個個有一部電雞過嚟行下商場，放假啊嘛。我就係咧，連 H&M 都有。喂，大佬，萬象城啊，呢度係。係啊。你知唔知咩叫萬象城啊？到底？咁啊係。裏面會有玩具反斗城。應該係正版嚟嘅，冇理由，因為華潤集團冇理由整個翻版嘅玩具反斗城。嚟咗餐廳呢一層啦，呢個係食壽司，嗰度係自助海鮮。嗱，最初咧，老婆咧話想試下，如果佢留咗喺吉安咧，就會試下小龍蝦嘅。我話試下都好嘅，不過最尾冇留喺嗰度啊。呢個應該係一個電影院嚟嘅，夾公仔。隔離呢個電影院嚟嘅，層就會有少量嘅餐廳啦，同埋嗰度會唔會唱卡拉 OK 嘅咧？似係喎，仲有貴州菜添。呢個係電影院嚟嘅，呢個唔係卡拉 OK。呢度好多賣衫嘅喎，好多喎，成層都係咁樣，得一兩個餐廳。於咧見到有粵菜唔係特登揾嗰種啊嚇，港式點心。係啦，開始有啲唔辣嘅嘢出現啦。係啦，隔離就有戰斧牛扒餐廳，韓國菜，呢個係江西菜。呢個就江西菜。呢個咧就係由南昌嗰邊都有。南昌過嚟嘅。係啊。哦。手撕雞包心菜22蚊，仲有咩燒絲瓜，全部都係唔辣嘅喎。成咧好中意將嗰啲餐廳咧混喺好多服裝店啊、賣衫啊呢度，即係每層都有，佢唔係全部上到頂樓咁㗎。其實再上一層仲有餐廳嘅。
係手機膜嘅，呢個係鐵膜嘅手機。呢一個呢個半哥兩，哦，呢度都仲有啊，佢仲做緊啊，仲做緊真犀利。至於呢個就哇開箱 iPad 啊，佢要國寶驗貨啊，星期三放假啊嘛，連呢間都有，哇！啲小朋友喺裏邊睇書飲咖啡，咖啡就應該唔飲噶啦，睇書咯。仲有餐廳嘅，係啊，上去睇下我哋再真喎。有冇人購物咧？就老實講啊嚇，我就唔見到有勁多咁，但係有人氣都總好過冇。餐廳人多，都係你都係要點講啊？即係嗰啲人，你一定要喺嗰啲一線二線嗰啲。係就唔好太偏遠。係啊，你18線冇用㗎啦，已經。你好明顯㗎，你好似啱先嗰個城市咁樣，連個商場都差唔多。係。發現金礦嘅啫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嘅，真係，唉，都難搞啲啊就好似嗰啲鄉村小學一樣，死晒啦。係。鄉村小學。哦，仲有野人先生，呢個係啊，好甜嘅呢個，唔食啦，飽啦嚇，唔食咁多嘢。哇！而家有嗰啲機動遊戲啊，啲小朋友咪有得玩咪開心咯，咪人多咯。前邊仲有餐廳，呢個喺度打機。你睇。嗰個咧就喺度玩到飛緊太空飛船，係嘛？埋邊仲勁啊！踩冰啊，真冰啊，溜冰啊，好耐未見過啦！製造一個太空人嘅小明咧，依家就喺度實現緊佢嘅夢想啊！哇，好勁啊！猛鬼過山車啊！我裏邊猛鬼啊，話咁細個猛鬼啊！佢話唔玩啊，佢話唔掂啊！小明以為係上太空，殊不知係睇猛鬼咯。話真冰啊！哇，好耐未見過啦！以前廣州都有嘅。以前係咯，以前都有啊嗱。而家冇啦，係冰嚟㗎，佢做緊結冰啊！哇！行咗一陣，發現冇吉鋪，係嘛？即係我哋揾唔到嘢食就嚟呢個㗎啦。咁啊，好彩揾到，食潮汕牛肉火鍋啊！多唔多人啊？都多㗎。隔離仲有自助烤肉，79蚊9。哇！呢度多人喎，係嘛？8點半㗎啦，其實已經都咁多人喎。有啲意外啊嚇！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㗎，呢個食貴州菜啊！啱先睇樓下邊睇過嗰個咯，着到好靚咁樣。重慶火鍋，咁8點半就冇乜人都正常㗎啦嚇，但係都啲味都哇嗰度唔係喎，嗰度排咗，仲要排隊啊！排隊做咩啊？新開㗎。烤魚啊！哦，重慶烤魚啊，仲有啦！如果食唔到，我哋可以嚟呢個啦，係咪？呢度就一睇就知係廣東菜啦，係咪？一行嘅奶茶鋪，佢呢個排隊係排邊間啊？睇唔出係排邊間，應該都係呢個重慶烤魚呢個咁好做嘅咩？我哋食得辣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我哋辣啲都話唔得嘅。廣東辣擺啲咁多就算啦，佢哋食得辣，佢哋食重慶嗰啲啊，佢覺得唔辣㗎，唔夠味啊！哦，連呢個肉蟹煲都係咁樣排隊㗎噃。而家記住啊，8點半啊嚇！哇！
仲有烤肉，呢個椰子雞煲，諗唔到食咩椰子雞煲啊！但係就如果你喺贛州就唔係好需要。係，我覺得係，因為佢個冇錯，底色係客家菜，冇錯冇錯，係啱。哇！如果係嗰個南昌南昌啊，就唔得啦要唔得啦。已經係極限嘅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南昌去到嗰度嗰啲全部都係嗰啲辣嘅嘢。係啊，有雲貴村，哦，好喎好喎。咁我哋又慢慢落翻樓下啦嚇，即係睇嗰個商場，仲有卡丁車玩啊！哦，係喎。上次食嗰個餐廳喺邊，我都揾唔翻，或者執咗啦嚇。呢度就有個海鮮自助，139一位，169成人價。呢度冇個冷氣落翻去。啊，落翻去啦，我哋呢個冷氣就有點而吃力啦。小飯堂啊，10個銅錢，呢啲係連鎖式㗎啦。梗係有活力啦，咁咪使第二大城市嚇。第二大城市，冇地鐵，係就係冇地鐵啦。其實應該有地鐵啊，佢可能冇辦法喺嗰個最佳嘅時間去申請地鐵啊，要申請㗎，要向國家申請㗎。我當然呢啲係我估嘅啫。哦，咁佢呢個人口啊可以申請到㗎啦。呢個贛州啊，原來咧作為呢個對接粵港澳大灣區嘅橋頭堡，因為佢真係好近廣東㗎，一落就係粵港澳大灣區㗎啦嘛。咁咧佢哋呢度咧3大產業群啊，新能源汽車啊呢個已經好勁啦，再嚟稀土永磁材料，哇呢個全世界都流晒口水。係啊。咁啊電子信息產業，咁啊發力啊，譬如話咧比亞迪啊就會喺呢度落地做汽車嘅，所以佢比嗰個南昌勁。我感覺南昌咧有底蘊，即係食老本啦，講得唔好聽啲就係以前流落家山有福，流落嘅多咯。咁但係呢度咧係省會咯。咁呢度咧就相對會更有活力啦。原來咧佢嘅 GDP 咧25年啊，只係得5000億嘅啫。其實就唔係好濕嘅，但係咧佢做嗰啲產業咧都係比較高端。而家係最賺錢嗰啲，咁啊當然啦，你話稀土嗰啲啊，梗係歸國家管嘅，就唔關佢當地事嘅嚇，係唔多嘅。因為我同呢度啲司機大佬有傾過，佢話如果歸佢南昌啊不得了，歸佢贛州啊不得了，咁梗係啦，係嘛？佢個總公司係喺呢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計喎，如果你 GDP 啊歸廣東啊不得了，哇，仲不得了啦，係啦，亞洲都排到上前幾位啦，亞洲超前啦，係。咁啊，慢慢就南昌咧收入咧就梗係高啲㗎啦，29,000蚊。咁啊，贛州同期咧都25,000蚊，咁啊低4,000蚊。而家講緊係上半年嘅可支配收入，咁即係一年係5萬咯。5萬嘅話，為咗一個月4,000蚊咯。咁呢個工資都係正常㗎嘛？合理啦，佢唔係得3,000啊嘛。咁都會有人嚟做工咯。咁啊樓價方面又係點咧？我又簡單睇，其實上次睇過㗎啦，今次又睇有冇咩變化。隔離啊有個萬象蘇豪，即係嗰棟樓好高嗰度咧，9,000蚊嘅喎，70幾萬，30幾萬。1萬蚊啦。佢應該係公寓嚟嘅。唔係寫蘇豪都係。華潤幸福里，哇萬幾蚊咋？未裝修。裝埋收就111,000幾嗱呢個啊，咁但係呢個係好靚嘅樓盤嚟嘅喎。啊呢個價錢啊，就蝦人買啲啦嚇。好高㗎啦。睇上咧就譬如客家大道咁啊，今日我哋咪經過嘅，嗰度就似乎遠啲啊嚇，但係舊嗰啲小區咯，4,000蚊啫喎。你大佬你賺4,000，你買1萬蚊方咁啊唔科學㗎嚇。嗱，如果係4,000蚊工資，咁你都係唔會買唔起啊！咁你買3,400一個月嘅工資買一科，係啦，又可以做得到啦，係咪？登峰大道咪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咯，咪就係嗰度附近咯，住嗰個酒店登峰大道啊嘛。好多觀眾有時候講啊，唔可以淨係睇數據，啱㗎，我覺得你睇現場情況啊，南昌咧就多啲遊客就睇上去旺啲。
但係我反而覺得呢度會更有活力喎。即係你嘅觀感咯。啊，個觀感同埋後生啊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後生啊，後生好緊要嘅，個個地方都係搶啲後生嘅。廣州都出好多政策，搶嗰啲年輕人去廣東做工嘅。咁啊，梗係叻啲嗰啲啦逼完399蚊5日。咁我哋都翻去酒店啦嚇。而家去攞車，差唔多充滿電㗎啦。咁聽日嘅話，我哋都會仲留住喺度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就直接。即唔會全天留喺度，可能食個早餐，行下咁就規劃下翻去，或者去粵北、去清遠又可能未有咁快去韶關啦，係咪？係韶關啦，我最熟嘅韶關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因素就係放假嘅，係真喎，哇，真喎，好似市場咁。喺度見到非裔人士啊！係咯，走到嚟呢度啊！係咯，可能嚟讀書啊嘛，唔知啊。再嚟啊，又係賣車，好多檔賣車㗎。呢個係東風嘅呢個牌子，我冇搞錯嘅話。咁遲啲咧就唔俾用呢盞藍色嘅燈啊！藍色嘅燈咧，即是話輔助駕駛嘅時候咧，佢就開藍色嘅燈咯。但係咧太殘眼、太刺眼啦，所以唔俾用。係啊，而家呢一批仲有啊，早排先講話唔俾嘅啫。咪即係全部有自動輔助駕駛。係啊，我哋今日過嚟路上都見到有幾部啊，廣東粵醫輔助駕駛嘅，輕鬆好多嘅。輕鬆好多嘅。係啊，如果冇輔助駕駛，我哋都冇辦法一口氣開到嚟呢度，好吃力嘅。係領克呢個理想，全部國產車。係啦。進口車入唔到嗰啲商場，除咗個特斯拉。係啦，都冇乜進口車啦。特斯拉。佢哋唔習慣嚟商場賣嘅，特斯拉咯，係啊。你而家睇下，仲有冇嗰啲賓士、寶馬？大眾會有部分有。其他都唔入商場，大眾見過，不過好似換咗嚟啊！好啦，我哋出去啦，都入到93%啦，仲有10分鐘 ，OK 㗎啦，夠㗎啦。哇，多人到 ，Top Mark 啊，盲盒啊，哎呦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，咁啊又再食一個拌粉。今次咧睇上好似比琴日早餐要好啊！因為離開江西㗎啦，再唔食就唔正宗㗎啦。翻去就閣上住得比宜上要好啊！即係喺南昌嗰個酒店，嗰個因為可能真係實在太近旅遊區，佢個賣點佢將啲精力咧、精華咧嗰啲點晒過去嗰個地理位置嗰度啊！又可以食翻辣。係啦，又可以食飯。不過咧，食辣之前先食個包先。佢啊，佢琴日飲水，兩大支倒落去，然之後發現景田咧係江西嘅，咁啊跟住涼啊啲水都，夠寒涼浸喉嚨痛，其實好少喉嚨痛，啲咁啫。不過我尋日冇食。講翻個酒店，各樣都好好啊，但係又夠凍，張床又舒服。上網 upload 嘢慢啲咯，但係因為佢唔係一個商務酒店，其實佢唔會擺好多資源喺呢度。好辣！唔辣。試下呢個，呢個好可愛。呢個係叫咩咧？我都唔知。又唔似係潮汕嗰啲紅桃果咁嘅喎。我俾粒呢啲你。你夾粒呢啲先。好。仲有個丸子添，夾落去硬好似粒湯圓咁嘅。咁硬嘅喂。應該分得開啦，得啦。
唔知啊，未食過完全，好得意，但係又唔似係會好難以接受嗰種感覺咯。麵粉㗎嘛，黏黏韌韌嘅，都可以，都可以，係，都幾好，都幾好。哦，有餡嘅，士多啤梨餡，甜嘅。咁靚嘅，幾好食喎呢個。呢個珍珠就黏黏韌，都過癮喎。有冇觀眾知道？咪幾好食喎點心嚟。講翻個酒店啊，呢個唔關酒店事㗎嚇。喺呢度咧係好多嗰啲阿華弟啊，喺度玩電單車，喂一聲啲摩托車咧，我哋會叫鬼火少年。啊，夜媽媽都嚟嘅。我哋啊夠眼瞓啊，冇所謂啊，唔會影響到嘅。咁但係考慮埋個價格，咁新淨嘅酒店其實 OK，有停車場又夠多。通常咧，佢哋係會華住會包一棟酒店嘅喎，即係同一前一後係華住會兩間唔同酒店，但好少會另一面係亞朵，呢一邊係漢庭咁嘅，好少。但係呢度係咁咯。亞朵貴嘅。亞朵貴。咁至於等陣咧，我哋就會開車翻去廣東㗎啦，去韶關，咁啊酒店都 book 埋嘅，又係漢庭，咁啊又係我上次住過嗰間，再平啲。咁啊去到先講啦，唔講啦嚇。咁我哋咧就離開呢度啦。咁啊基本上都最滿意係個酒店咯。其他都唔會太過差，做得唔好。咁啊，酒店嘅自助早餐係今次旅程裏邊最滿意嘅。係啊，呢個酒店同埋仲送咗啲小禮物，有啲玩具啊，小朋友把風扇嚟㗎。你睇下個。仲有啲乜嘢？睇埋呢個，有啲濕紙巾，有啲耳塞。而家呢啲酒店都好內斂。係啊，同埋茶葉。上次我哋去都幾實用。吉士又有。係啊。又有禮物。同埋呢個係咖啡棒棒糖，細路仔嘢嚟㗎，都好啊，都好啊。可能咧多嗰啲放暑假嗰啲啊，氹下高興啊嘛。咁啊嗱，我哋就唔多講啦。而家出發過去韶關，原來比我想象中時間都要耐，要2個半鐘頭㗎嚇。咁都冇所謂嘅，2個半鐘頭，因為一條路冇後前邊嗰段咁好開嘅，因為翻山越嶺咁準備。咁啊出發啦，好嘛？好啊！一嚟到咧已經幾滿意一樣嘢，就係佢停車啊！又有地下停車場，又有路面停車場。琴晚我哋係停地下嘅，唔係啊！琴日晏晝停地下嘅。好好服務。係啊，追住出嚟送禮品咁喎。呢個整個城市建設都算可以啦，感覺上。我覺得就係深圳低配版。係。嗰種感覺。冇錯。深圳低配版係，而且佢發展潛力都幾大嘅。而且佢又係搞嗰啲高新科技啊，高新科技、新能源。又有旅遊業啊咁咯。旅遊就都係嗰啲嘢，我發覺而家有個感覺就係，即係都係整一個類似嗰啲步行街啊、福州啊、泉州啊，好幾個城市啊，而家發覺都係咁樣啊，搞一個類似古城咁嘅嘢，跟住就發展啲商業，就係似南昌嗰度咁咯。所以我都冇去，未去到。係，我去，不過可能咧周圍山多啊，所以啲空氣質量冇沿海好。福建好，真係非常好。福建嘅空氣真係好啊！係。福建係比廣東仲好嘅，空氣質量真係明顯感覺到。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颱風啊已經
嗰個叫咩啊？白海豚白啊海豚啊，有可能吹到過嚟江西，百分百啦，即係100%會經過添。喺中國登陸。哦，福建咁啦。福建同上海之間，哦，會遊去杭州，去死啊！又去杭州，咁廣州咧就會變得非常之炎熱係啦，因為佢咧抽走咗廣州嗰啲雨雲啊，廣東嗰啲雨雲啊，個天又冇晒雲啦，冇晒雲啦，咪咁咪又變直晒啦到直晒咯，又37、8度嗰啲天咯，係啦，冇得兩個選項嘅而家，一係大暴雨，係呢度就都幾緊要。嗱，嗰度有座山嚟㗎，你睇唔睇到？係啊，我睇到啊，琴日喺晚上喺酒店都見到啦。哇！佢呢度寫30個 AQI， 我唔係好信。巴士站都有人等車嘅咩？呢一個空氣質量似廣東嘅冬天嗰時。冬天啊！福建就靚啊！哇，藍天白雲，但係就好曬好曬。翻廣東。係啦。廣東有藍天白雲嘅，翻到去。係啦。都多廣東人過嚟呢邊玩㗎。近啊！即係出省開心下咁啊嘛。其實粵 A 都見到都有部分㗎，粵 B 都好多，粵 B。粵 B 多。粵 B，粵 E。係。東莞咧，琴晚見過。呢度已經開始見到好多廣東人。嗯。同埋啲菜都廣東。係。琴晚食飯都人哋啲廣東話正到咩咁。係啊，人哋啲服務員都係廣東嘅。一見你廣東嚟，派個講廣東話嘅服務員嚟招呼你。幾多高樓，同埋冇爛尾，南昌真係多爛尾樓。嗱，我哋揸車經過呢幾個地方都見唔到。其實南昌有爛尾樓都幾多下。都多啊，唔係幾多啊，係多啊，直情多啊。除咗惠州海邊嗰個，我算見得多㗎啦，南昌同埋海口都多。即係見得到嗰種啊！係啊，南昌都唔少，真唔少。咁佢咁低樓價，佢都仲佢起得太多咯，只能講係。佢起得太多。嗱，深圳車啦，係咪？左邊。南昌就省會。可能係咧。但係咧，就因為可能唔係，但係人口冇依度多嘅。人口少1/3嘅。係。所以嗰啲樓都賣唔出。而且依度更加近廣東啊！係啱，更近廣東啊！咪點會叫大灣區橋頭堡？粵港澳大灣區橋頭堡啊！佢叫做。係啊！佢真係除咗冇地鐵嘅啫，呢度。係啊，就係如果擺大灣區呢個城市咧，都唔輸蝕。甚至乎我大膽講句啊，廣東省大灣區以外嘅城市，淨係得汕頭係咬得下嘅啫，即係同呢度差唔多，其他都唔夠。湛江我覺得城市建設都未夠呢度好。可以咬下手瓜啦，唔好講唔好啦，差唔多水平。但係如果係大灣區裏邊嘅話，大灣區以外嘅城市，佢擺老實講，其實大灣區都係一般。都係一般般。真係啊！你去過中山、珠海。係啊。東莞，你覺得包括廣州啦，廣州就部分得嘅啫。係。天河嗰啲就即係城建啦。咁就係深圳啫。深圳一部分咯，咁都係咁啊。中國都係咁噶啦。喺大灣區佢係屬於比較自然嘅啦嘅基建，除咗冇地鐵嘅啫，真係。係啦，就係爭條地鐵啦。而家覺得嗱，即係廣東省外邊嗰啲城市好鬼靚嘅，真係。係。廣東真係要加下油啊！上次我哋去福建都見到啊。係啊，嗱，去到福建又係，真係一對比之後就覺得嗰啲基建啊、要努力啲先得。真係廣東唔好話大灣區啊，就算你廣州啊嗰啲都加下油。嗰啲錢攞咗去幫其他地方咁啊，都係咁操作㗎啦嚇。就算對上嗰個小縣城都係啦，嗰個小吉安啦。吉安。
哦，佢哋呢個的士嗱，前邊呢個的士嚟嘅，佢都係用油車嘅，都有電車，唔係冇啊，電車都有啊，右前方有一部嘅黃色嘅嗰啲的士啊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博物館啊，左前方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江西省實物地質資料中心館呢啲應該就係關於嗰啲礦材啊嚇，新材料嗰啲地質資料啊，係嘛？冇咁多爛尾樓。係真係冇咁多啊！呢叫新世紀大道，係啊，你人口夠㗎嘛？係人口夠。嗰度佢起到之後得嗰600幾萬人，你點起咁多都冇用。係。嗱，嗰度條路名都叫稀土大道嘅，係咪？而家睇到稀土大道。稀土啊，咩緊要到貴啊嘛？而家稀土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廣東同埋江西嘅邊界啦，咁啊開始見到好多山山嶺嶺啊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同埋會見到好多隧道啊！海外觀眾可能唔覺㗎，其實咧內地我哋經常喺社交媒體咧都見到講啊，廣東嗰啲隧道咧係靚啲嘅，嗰幅牆有裝修嘅，有貼瓷片嘅，外省嗰啲咧就會少啲嘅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帶大家睇下，同埋咧差唔多會見到嗰個牌寫住港澳車輛不得出省咁嗰句啊。尋日先有一部香港車。佢一係有批文，一係靜雞雞過咯，係呢兩種㗎咋。靜雞雞過咁，因為我嚟嘅時候佢都冇查我㗎。邊有人查？唔係㗎，有我都俾人查過啦。關你咩事啊？你又唔係港澳車？佢所有車都會查㗎，佢唔係淨係查港澳車㗎。哦，嗰啲佢截個卡喺度邊界，上車站崗係啊，海南島翻湛江。好多㗎，好多㗎。睇下你有冇走私啊？可能唔知啊，又為咩就咁啊？俾個身份證佢望下咁啊，咪過咯。嗱，全部都係山嚟嘅嚇。咁啊，兩車道嘅呢度叫南韶高速。同埋咧，開始會見到更多嗰啲廣東車牌嘅啦。啱先有部東莞嘅過去，其實好近嘅。好近。係不過江西今次咧，即係如果你唔去山山嶺嶺咧，即係都係去嗰啲咁嘅舊城咁睇下，真係。冇錯。嗱，開始又多貨車，之前就講過咧，話嗰啲貨車佢哋係點嘅咧？打咗過嚟左邊。咁啊爬頭喎，咁佢爬頭梗係冇小汽車咁快㗎啦，咁咪會搞到好慢咯。大嶼鴉山，哦，呢個係運咩嘅？右邊呢架車唔係運菜嘅。蘇州嚟。蘇州。以前江西仲有好多西瓜種嘅，而家好似少咗。而家係搞稀土種緊西瓜啦。咁啊係，種西瓜嚇。啱啊，梅關啦，咁啊差唔多到。我哋係行左邊嘅，我哋唔行梅關。咁啊呢度真係邊界，大嶼同埋南雄之間咧，就係廣東同埋江西嘅邊界嚟㗎啦。嗱，再行嘅南雄啦，你睇唔睇到？廣東人入外省人入廣東。係啊，祖先啊。珠璣巷就會經過。祖先啊，即係廣東人嘅祖先啊。嗱咁啊前少少啊叫南粵虹關雨古道，咁即係嗰啲行路過嚟㗎嘛，梗係唔通輔助駕駛咩？梗係㗎啦。嗰時要跨山越嶺㗎，嶺南啊流放地方嚟㗎。嗱呢度又一個隧道啊，先頭咪講過外省啲即係冇貼瓷片，嗱就係咁樣樣㗎啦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冇乜所謂。其實就冇乜所謂嘅，貼咗咁嘅好睇啲嘅。呢個算夠光㗎啦已經。呢個隧道遠啊！南嶺啊，應該係。係啊，一過咗就南嶺嚟㗎，呢個隧道好長㗎。同樣咧，呢個隧道咧同其他嗰啲唔同啊，其他行100，呢個行80㗎。南嶺好緊要啊！即係好多人咧覺得咧，廣東人啦，特別廣東廣西嗰啲咁樣就覺得
除咗廣東廣西以外，全部都係叫北方。係其實嗰種感覺就係因為有南就係因為呢個啦，阻隔住。南嶺阻隔，冇錯。你江西都會落雪噶嘛？嗯，但係你去到廣東就冇雪落㗎啦。係即係將嗰啲冷空氣隔住喺度。係。個就係過呢一個隧道。呢度咪就係南嶺啊嘛？係啊，應該係。肯定係一個好大嘅山。嗯。翻廣東就嗰啲飲食都唔同咗。係啦，一翻到去就唔需要食辣咁嘅。其實南紅呢邊都食得辣嘅，但係佢北都辣嘅。廣東嘅北邊咯。最辣㗎啦，就係成個廣東。係啦。粵北菜。但係佢嗰種辣係我哋接受得到嘅。接受到。哦，你都咪話喎，都唔係㗎喎，似江西㗎喎。係啊，我睇人食就，我自己未食過。但我即係好多飲早茶嘅地方咯，仲有。係，翻到嚟多飲早茶，喺嗰邊見到一間。即係嘅文化仲。即係冇話刻意去揾，但係咧就淨係見到一間。係啊，嘅文化。呢邊就多咯，我而家就去飲茶。係啊，一翻廣東去飲茶。係啦，一翻到嚟廣東就見到呢啲。擠得到嗰種腸胃。嗱，韶關南湖市啦。大山就嗱，嶺南第一關啊，係啊，韶關啊。咁啊，廣東啦嚇，一翻到嚟好似陰晒咁嘅天。水泥廠。我一翻到嚟啊，三車道啦。佢嗰度，我覺得佢應該因為係有隧道啊、山啊，所以開唔到咁闊車道。嗱，啱啱左邊就係檢查站啊，即係中間隔離帶遮住咗啊。反而呢邊未見到，可能前啲咧，佢有權檢查嘅，佢當然唔會下下都去檢。珠璣啊！珠璣。南紅珠璣，即係廣東人嘅祖先。係啦，移入嚟廣東嘅祖先。係啊，移民嚟廣東嘅第一站啊，就係珠璣同埋南紅。睇緊呢集影片，識得聽我講嘢嘅觀眾，相信你哋絕大部分啊嘅祖先都係經過喺呢度嚟到廣東嘅，冇錯。珠璣韶關梅嶺，嗱嗰度係梅嶺嘅右邊啊。嚟到呢度，貨車少晒嘅喎，唔見晒嘅啲貨車。嗱，翻到嚟廣東，起碼有個三車道先由兩車道，嗰啲貨車又爬頭啊，塞咗幾鬼耐啊！佢全部開100咁嘅就係呢度啦，90幾100咁啊！呢度啊嚇，就三車道。走得82啊嘛。係你俾2條車道貨車行，咁啊小車1條車道已經足夠㗎啦嘛。闊啲，同埋我哋喺個山上邊，今日冇落雨。如果你坐高鐵嚟啊，我坐高鐵，即係點都係高鐵快嘅。係，咁梗係㗎啦。高鐵直嘅，打通晒。4個幾鐘頭。邊度會咁樣彎彎曲曲？係，同埋唔使減速㗎嘛。唔使減速嘅，全程啊300幾。300幾。係啊，300零。咁啊已經差唔多到檢查站添喎前邊，不過就未必要求一定入去檢查㗎，佢係隨機同埋睇心情嘅，同埋唔係一定要檢查嘅。前邊2公里可能已經過咗添。上次啊，點解檢查咧？喺廣西。唔係廣西，係喺海南島。海南島翻到湛江嗰時啊，佢睇到部車黑掹掹啊！哦，個玻璃太深啦。太深啊！又而且你一部粵 A 嘅車好少去海南島啊，所以佢咪檢查你咯，仲有黑掹掹。都好客氣嘅。係啊，你嚟到嗰度梗係唔檢啦。廣東啦都嗱，公安檢查站，如果佢要咧，佢就截你埋去，攔住條路，咁佢就埋去嘅啦。即係覺得唔正常啦，即係好少喺嗰度出現嘅呢啲車牌。咁啊，徹底底就廣東啦嚇，翻到嚟。係。行政上㗎啦，邊界上㗎啦。直情係廣東啦，已經過咗嗰度。其實出咗隧道已經係㗎啦。
嗰個長嗰條隧道啦。不過仲有1個鐘頭就到我哋要去嘅地方啦。今次去邊咧？又係去高鐵站附近啦。我哋上次住嗰個酒店啊，一模一樣嚇。今次住呢度仲可以平啲，170幾蚊，又係漢庭嚟嘅。咁然之後又係去上次我哋去嗰個保利嗰個商場嗰度飲茶，同埋食中午餐、充電，全部喺嗰度搞掂。應該我哋未必會入翻去老城區㗎。我有10年冇嚟。10年啊？哦。即係韶關啊。係嘛？對上一次好似係話去語言大峽谷嘅，又係去旅遊嗰啲。語言大峽谷啊。咁啊，去韶關嗰個南華寺，順便又可以睇下咯。即係我哋會去南華寺㗎。唔去啦，你南華寺祈福嘅。哦。好靈奇嘅都。係。聽過好多古仔。係啊。因為嗰時我個表妹啊。佢表妹。即係要有細路仔啊。係。跟住去祈福啊。係啦。南華寺。咁啊，真係第2年啦，有細路仔啊。跟住第4年又一個啦，好似係。係。仲幾醒目添。跟住嗰時去語言大峽谷。又係行到你啊！水都冇嘅，不過而家肯定而家應該會好啲嘅啦。落邊啊，真係好。佢意思水都冇，係冇小賣部賣飲水，5蚊10蚊都冇所謂嘅。跟住你行去落邊個山谷底下，又要上翻嚟，跟住嗰啲路咧彎彎曲曲㗎，哇！以前真係語言大峽谷咁樣一路翻。而家應該商業化咗，所以有時候你話商唔商業化真係兩睇嘅。梗係要商業化啦，水都冇遮啊賣啊。係啊，嗰啲咁嘅燒烤腸，平時如果你喺北京路見到望都唔望多眼，但係如果喺嗰度見到，不如買條試下啦。你10蚊一支，你都想買啊？係啊，完全都冇水賣，靠2隻腳行。好啦，去到再講啦嚇，仲有1個鐘頭，有咩得意嘢再同大家講咧？